咁我由 Form 3開始咧就補 TC 去到 Form 6，咁咧最後就喺 DSE 由學校撇咗3啦，去到最尾5星嘅成績，咁足足升咗3個 grade 又多。大家好啦，我係嚟自香港玩書院嘅 Anthony 啦。咁我由 Form 3開始咧就補 TC 去到 Form 6，咁咧最後就喺 DSE 由學校撇咗3啦，去到最尾5星嘅成績，咁足足升咗3個 grade 又多。我覺得讀呢科都令我覺得幾絕望啊，因為嗰陣時就冇一個合適嘅學習方法啊，或者係一啲策略咧就去應試，咁導致喺可能喺 final 考試嗰時咧就會覺得好困難啊，好辛苦啦。補 TC 嘅原因咧係因為之前咧都有啲師兄咧補 TC 咧就攞過好多唔同嘅佳績啦。咁例如話上屆嘅師兄咧都同我哋大力推薦就補佢，就話一定冇問題㗎啦。咁所以咧我哋都好放心咁樣去補 TC， 結果出嚟當然都係好好成績嘅。咁但係喺補咗 TC 之後咧，佢會俾好多嘅資源我哋練習啦，而亦都會教我哋用唔同嘅方法，好有趣生動嘅方法去令我哋去明白一啲 Chem 裏面好艱辛嘅知識啦。咁我認為咧都當中咧都幫咗好多咧，而我最尾個成績咧都係令我好滿意嘅。我會話 TC 係好風趣幽默，同埋佢教書嘅方式好生動啦。咁佢成功令到 Chem 呢一科本身都幾令難明啦，或者有啲苦悶嘅科目啦，令到學習嘅過程咧就變得好有趣，同埋佢都好證明到俾我哋睇就係付出嘅努力咧就喺 Chem 上面咧係終於可以見到自己嘅回報啦。咁都係一樣好 encouraging 嘅嘢。